星期五北角成街靜英英，估唔到呢度爆晒場。我喺度結婚嘅，夜晚嗰場喺度擺，同啲朋友一齊。其實聽聞咗好耐㗎啦，好好玩啊！唔同類型嘅嘢食啊，服務又好地啊，不停飲酒同埋不停嗌咯。係咪因為你靚仔，所以咁多靚女跟埋你一齊嚟？調翻轉，因為呢度多靚女，我黐埋去㗎。攞個杯嚟一齊飲。尋晚幾多點收工？哇！尋晚啊，嗰班死仔點半先執好晒啲嘢走咯。尋晚都未算去到好醉嘅，不過禮拜五六咧就一定係啦。平日咧我哋多數會好斯文、好乖嘅，因為有好多老人家啦、小朋友。咁因為我以前喺附近街市嗰度做嘅，即係市政大廈嗰啲熟食足金做咗好耐㗎啦。係啦，咁個模式咧喺呢度開始就會有啲演變嘅，就會再 high 啲啊，再勁啲啊咁樣。咁所以我哋都冇話特定話，即係究竟我哋呢度係屬於乜嘢類型咧咁樣。咁就因為以前我打工間公司咧，就因為疫情啦，頂唔順啦，執咗啦。突然間見到呢個位，喂 OK 喎，不如租落嚟啦。咁啊做中菜啦咁樣。咁啊禮拜五六又可以試下，不如好似 disco 咁樣啦，爆下機玩下啦咁樣。尋晚係虛撼爆場嘅，但係可以再勁啲嘅。有一次試過係坐101個人嘅，即係有10幾20個人企喺度食㗎啦要。咁佢哋係全部都唔識嘅，點解會擺啲格喺度咧？就係因為佢哋第一佢哋唔識㗎啦。咁多數我都會呢個時候就攞起啲板啦，喂，everybody say hi 咁啊，咁咪一齊玩咁樣咯。Hey guys, that way everybody say hi。其實好多都係做寫字樓。寫字樓係好斯文佢哋翻工係唔出聲，嚟到我呢度啦，咁就會覺得可以發泄啦，可以做翻自己啦。一 like 等於一十卜，中意我哋嘅影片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鐘仔啦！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奮鬥 OT 唔瞓覺嘅力量啦！任飲任食咧，第一年年尾我哋已經推出㗎啦，咁就餐牌裏邊所有嘢食。你都係任你點㗎啦，所有啤酒、所有汽水啦、soft drink 啦，全部都係任你飲嘅。即係乜都食嘅，會唔會啲食咗敏感啊，或者食會好興奮咁樣㗎？唔會啊嘛。有咩好食？樣樣都好食。近通咗關口，咁係事實上真係剩咗好誇張嘅，好誇張嘅。依家咧就係做緊580蚊一位嘅，咁熟客多數嚟到咧就唔諗㗎啦，俾你哋諗㗎。小食係前菜啦，俾佢送下酒先啦，開頭嚟到咁樣，熟客都知㗎啦，嗰幾樣咁啊一個避風塘茄子啦、鹽酥菇啦。咁仲有個尖鮮油啦，送酒嘅就一流㗎呢個。聖子啊，或者係扇貝啊，或者係做白棒仔、花螺啲唔知啦。anyway 即係總之每日有咩乜咩啦。咁啊會寫晒呢啲貴嗰啲嘢俾佢食咗先。譬如酒糟蒸呢個雞油馬油啦，因為糟佬咧冇花雕咁苦，咁亦都係有少少偏甜同埋鹹鮮嘅味道嘅。我哋嗰條魚係起埋骨嘅，因為咧好多鬼仔啊，佢哋都唔中意攆骨。咁起骨啫，好簡單啫，師傅做到咁咪做咯。嗱，萬字醬油雞啦，咁就係一個即係日本個萬字醬油啦，咁同埋台灣嘅醬油膏啦，咁啊同埋呢個即係本地香李錦記嘅呢個甜豉油啦，咁3種豉油去夾埋一齊嘅，佢會帶有即係豉油嗰種豆香味啦，咁啊同埋又唔會偏鹹啦，唔會太鹹，個豆味仲更加香，甜得嚟唔係話砂糖嗰種甜。每日即刻整，因為要浸定先會入味嘅。我自己去咗國內啦，佢哋有個獅子頭啦，整咗我覺得幾好食喎，幾得意喎。不如我哋試下整迷你版啦，但入邊可以擺啲咩咧？不如擺鮑魚啊，燒賣鮑魚好細粒，因為我哋冇寫有鮑魚上嚟，當俾個經紀話下咯，有隻鮑魚仔㗎嘛。清湯腩嚟講咧，即係一間小炒又好，大排檔又好啦，中菜館又好，我覺得呢樣嘢唔可以缺少嘅清湯牛腩就。如果我哋有能力做到嘅，我哋都想去做呢樣嘢出嚟。多數10份樓下啦，咁同埋我哋入邊都會有啲新鮮牛雜嘅，仲有個蟹飯啦、松葉蟹肉蟹味噌炒飯啦。呢個後生20零30歲嘅咧，你就一定要寫咗飯麵俾你食嘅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佢哋飲完真係冇嘢嘔嘅，你一定要預咗俾佢嘔嘅。
咁你哋食完之後，你哋覺得唔飽或者咩想 encore 嘅，你可以再睇參考你哋自己嗌。嗱，我哋啤酒咧就唔會話特別差嘅，都係日本牌子啦。我推介醫生啤酒都係我哋嘅而家。我哋最高峰即係最誇張嗰一台係好似15個人，咁啊飲咗130幾支啤酒。咁啊當然啦，咁嗰班人有其中3個人都已經入咗去急症室啦，係啦。咁啊第二係冇事嘅。最緊要我係唔希望俾人話我唔抵嘅啫。嗱，你話蒸我就唔係做得蒸㗎啦，只不過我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，我一定係新鮮。外國大嘅年輕人啊，你話佢哋好少見到呢一種飲食啊，呢種餐飲文化係咪咧？即係好新奇對佢嚟講係咪咧？係冇錯嘅，佢哋都成日會話：喂，高老偉，喂，你真係如果喺我加拿大啊，喺美國嗰邊開緊咁嘢，真係冇得頂，話俾你聽。係，係要。A bit early. Yeah. A bit early, but I know. Is it a 2022, right? Yeah. Big group, right? Yeah, yeah. 喂，做咩事？有咩幫你啊？食飯啊！幾多個啫？我哋2個人咯，同事你有冇台啊？梗係冇啦，我就真係冇，咪真係冇，真係冇。如果你話禮拜5、6嘅，我嘅崗位就係我要預備夜晚有啲咩客，我要做啲咩嘢。開始7點零齊人啦，啲小食就開始落單啦。食到中段啦，譬如海鮮嗰 part 都出埋嚟啦，咁啊8點半到啦，咁我就會準備開歌㗎啦。開歌嗰一刻咧，我就會開始忙㗎啦。第一定要搞氣氛啦，肯定係我啦。第二播歌都係我㗎，同埋我又要飲酒啦。我真係唔得，咪我真係唔得。即係以前我翻嗰間公司咧，個老細咧就即係有個絕招就係攞筷子開啤酒嘅。咁我就可能有時即係會自己演變到可攞杯去開啊，攞牙籤筒去開啊，或者攞張 A4 紙去開啊。9點零10點啦，咁我就多數我都會有一首歌好中意嘅，咁啊攞埋我支私貨嘅麥克風出嚟啦，一定要大家望住我唱歌嘅咁樣。咁嗰隻係咩歌通常？嗰首係 I Don't Wanna Miss a Thing。Don't wanna close my eyes. I don't wanna fall asleep 'cause I miss you, baby. And I don't wanna miss a day. 當我唱完之後，我就會接力㗎啦，交俾第二個㗎啦，咁樣咯。定可能有班新客嚟嘅，可能要慢熱啲嘅，要搞下氣氛嘅咁樣。咁啊，當佢慢慢開心嘅時候，就可以拉埋佢一齊加入我哋個 party 啦，咁樣嘅。就算我唔得閒去拉佢哋，我啲熟客、我啲 friend，佢哋一定都會自己主動去同佢哋玩㗎啦。嗱，我老豆係做呢一行嘅，都係做廚師嘅。咁啊，咁啱嗰陣時喺北角嘅熟食中心嗰度咧，佢係喺嗰度翻工。咁啊，嗰陣時我細個10幾歲嘅時候，見我無所事事，就無端有一日就滴咗我上去喺隔離翻工。因為我舊時個老細做酒店出身嘅，即係嗰陣時我真係咁匿埋喺個後面去學㗎，好多嘢都。點解要同人哋咁樣玩咧？呢樣嘢就係我哋香港嘅特色啦，我哋香港文化啦。點解我哋唔用電腦單咧？點解都仲要用手寫咧？就係呢個原因啦。你冇溝通，冇人情味嘅，乜都冇嘅。其實我哋初第一年開咧，我哋有開過午市㗎，就係因為係朝頭早嗰一 part 影響到晏晝啊嗰啲唔夠時間去備貨啊，或者係好多嘢甩漏啊咁樣，之後就決定咗就唔開晏晝啦，做好個夜晚，仲好過即係起碼啲客唔會好似趕客走咁樣啦，啲嘢食唔得啦嗰啲咁樣。其實生意咧永遠都難做㗎啦咁但係你話依家通咗關嚟計咧，好難。真係好難。依家香港啦，香港嘅飲食就好極端，一係就要好平，一係咧就要好貴 fine dining 嗰啲嘢。我哋呢啲中價嘅位咧，真係死得好快。咁但係你話如果要我跌到落去200-300蚊，我又過唔到自己個關。咁所以去到依家我都係仲堅持緊中價嗰個位。至於點樣去留住啲客？我諗要抱住個心態要變咯，要變，即係對啲客啊，真係唔好，即係好似我哋以前老一輩嗰啲人咁樣，真係冇表情啊嗰啲咁樣。即係我之前我都試過，成日都俾人投訴，話黑面啊乜嘢。其實我都唔係，其實我真係做緊嘢嘅啫。咁可能啲客誤會咗，以為我點樣係話我黑面啊點樣對你，就唔可以話要求賺啦。咁我哋即係唯有喺唔蝕錢嘅情況下，我一日仲生存到。我仲可以有辦法聽日開到工嘅，繼續落去啦。唯有係咁啊！今晚唔好飲醉。今晚梗係飲醉好啦，唔飲醉真係冇生意啦，唉。